你有冇發現呢？小朋友喺比賽嘅時候總係失準啦，平時嘅能力發揮唔到出嚟，個身體唔知點解好似失晒控咁。其實緊張係會影響到佢嘅身體㗎。我係臨床心理學家 Daisy，等我解釋俾你聽啦。壓力咧唔止影響心理，仲會影響身體嘅。當壓力出現嘅時候，好自然我哋會心跳加速、肌肉收緊、視野亦都會變窄。即係點呢？平時我哋睇嘢咧可以睇到好闊嘅，但係當我哋咧一比賽好緊張嘅時候，就會視野變窄，我哋叫做隧道視野。所以唔係佢唔專心，而係身體進入咗一個戰鬥模式啊！我哋嚟緊幾集就會教你點樣幫小朋友可以面對比賽嘅時候嘅焦慮啦。記住 follow 我哋啦！